又我哋貓釘嚟，貓我釘哋釘，我係你今日嘅主持人，我叫釘釘，係咪好濃咁威 feel 咧？好好啦，事不宜遲，為大家送上第一單玩料。喂啊，係啦，咁啊，聽講阿貓貓最近發生咗啲事喎，係啲咩事咧？但係就係咧，我就係，咧跑下步咧，就趴咗街。咁啊，以趴街嚟講咧，就係嗰次人生跌得最勁嘅一次嚟嘅。咁就嗯嗰日係啱啱起步啦，咁唔係太快，但係咧我街度咧就劈吞，然後我先失平衡，再向前跌嘅。咁所以咧跌落去嗰陣時嘅衝力都幾大嘅。咁啊，我就嗰日起身啦，咁啊見到咧就成隻右手同埋兩邊膝頭哥咧都係擦損晒嘅，咁最傷就係我左邊膝頭，咁啊左手咧其實都有好輕微傷，但係因為我嗰陣時揸住咗部電話喺個手掌係食咗啲力嘅，咁變相咧我就左手咧就冇咁擦損啦，但係咧就撞傷咗兩邊嘅鎖骨，咁佢咧係都幾硬嘅卡得。嗯咁然後我就9秒9起翻身，就要揾最近嘅可以消毒傷口嘅地方啦。咁就係有個體育館喺附近嘅，咁就即刻衝咗去啦。咁啊搞一輪之後咧，就都要停跑啦。咁就開展咗我差唔多接近1個星期嘅療傷過程咁耐其實。嗯咁今次跌到咁勁咧，其實都幾怪自己啦，即係點解要自己咁唔小心咧？咁咁第一日傷口咧就唔算話好難嘅，但係痛嘅。但係咧第二日瀨嘢啦，因為冇搽抗生素關係咧，啲皮膚開始爛啦，就會熱啦，同埋有啲臭味啦，換咗個墊料，咁啊知瀨嘢啦。咁要即刻買抗生素藥膏搽，等搽咗先叫好啲。跟住咧，同埋我喺呢方面咧，我即係護理傷口方面咧，我係比較知識貧乏啲，唔太清楚原來即係組織液爆緊流緊出嚟嘅傷口咧，係最好唔好用乾紗布去冚上去嘅，因為咧啲組織液咧，如果俾乾紗布吸晒咧，佢會同你皮膚黐住咗，然後到你換嗰啲墊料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着連埋塊新皮呢一齊氣到，呢下係痛到飛天嘅。嗯咁我係重複又重複犯咗呢個錯咧，足足幾次嘅，但係我冇辦法，因為嗰陣時手頭附近咧就係得乾紗布可以揀，嗯，咁啊，所以每次換嘢我都係痛到癲嘅。好啦，之後咧就基於呢一個痛苦下咧，咁我就上網 AI 問可以點樣做啦。咁啊跟晒佢哋指示，就話用啲鹽水整濕嗰個紗布先至搣。我試過，但係都係黐住。咁啊，到尾頂唔順啦，就揾咗好多資料，先至知道哦，原來呢個世界係柔性紗布嘅咁樣，咁咪聲買啦。當然都要等我行到先得㗎，所以我其實係等咗差唔多3日先可以去買。咁啊，買完一堆嘢之後咧，咁就日日洗傷口啦，跟住換嘢啦，跟住真嘅鹽水係揦落去個傷口痛到飛天啦，因為個傷口爛啦，感染啦。直到最近就終於見到眉目啦，即係自從用咗抗生素之後咧，好快殺咗菌，就啲皮膚就冇再爛，跟住然後佢生出嚟啲新皮都生得好快。咁啊右腳就好得最快嘅，因為最輕傷，不過就瘀咗好多。左腳就今日呢一刻咧就係啲皮就生翻晒出嚟嘅，不過仲係比較核突啲個樣。但係咧就出事啦，因為咧我之後我又用人工皮嘅，一個朋友介紹人工皮啦。換人工皮咧，可能因為噏住啊，沖涼又噏住啦，跟住跑步嗰時又噏住咧，而家咧就生咗啲汗疹喺上面，咁所以係搞到好麻煩，又唔可以焗住啦，又唔可以擺嗰啲防水，我哋叫 film 啦，唔可以枕蓋住啦，跟住唔知乜都唔得啦，乾紗布冚上去咧，都總之焗住就唔得，咁所以咧就索性咧吹咯，即係擺出嚟接觸下空氣算啦，因為呢幾日都係焗住隻腳一路都。咁就行路咧，開頭平路都爭啲嘅，一屈個膝頭咧就痛啦。咁但係要好慢啦行得，同埋就上樓梯就唔得嘅。咁而家去到都可以行到電梯，但係咧你腳嗰個膝頭咧就個力好似發得冇咁好咯，即係有少少發軟體咁樣咯。咁呢啲都唔大問題嘅，至少可以
行得翻先啦，同埋都叫做都試咗腳跑咗個7K 都好啲。咁係咯，而家終於好翻好多啦，同埋就即係食住大量營養品啊、消炎啊嗰堆嘢，同埋即係蛋白質超夠咧，跟住就先至可以講得遲快啲好翻咯。咁所以就都幾辛苦呢5日啊，真係好辛苦。所以即係大機小心都冇辦法嘅，有時你發生咗就係發生咗，你根本都冇得避。但係即係經過呢一壇嘢之後咧，我都同我自己講，我係以後都唔准再整親咯。希望啊，講完都有啲淆底。冇錯，你都好難確保到之後唔會受傷，其實都同埋啊，今次金錢損失都極大咯，因為部電話又跌爆 mon 咧，係已經係報廢唔用得，整都嘥氣，跟住就又要再買過啦，跟住買嗰啲資料係超級無敵貴啦，咁啊日日都要咁樣好倒水式咁樣喺度用咧，真係恐怖，都大概略計過成3000幾蚊嘅損失嘅，但係冇辦法，呢個真係好慘好慘，破財擋災咯，唯有擋咗係破財都擋唔到呢個災咧，最衰擋下一個災，呢個災就已經災咗噶啦，咁但係下一個災咯。我對上嗰次整親就係都好恐怖嘅，係講緊喺嗰個叫做家庭車，即係啲單車，不過有得載人嗰隻咧家庭車，就因為踩得太快關係咧，咁我就條路又唔係好平啦，咁蹬下咧，我就蹬咗落車度嘅，咁唔係車出邊，即係我唔係碌咗出車，我係架車中間咧，跟住我成個下半身我係攝住架車，跟住咧停嘅時候咧剎掣唔係一下子停㗎，係慢慢拖行而停噶嘛，我就我唔記得左腳定右腳啦，就強制被拖行，直到架車停低，我先至隻腳先停到，咁我個膝頭跪地嗰陣時係，咁我記得好似係大埔海濱嗰邊嗰啲石屎路嚟嘅，我冇記錯。咁咧就磨住啦，係啦，嗰次係最傷嘅。但係咧好彩就係因為嗰日係我有着長嘅 legging，咁 legging有翻少少厚度嘅，咁所以咧其實即係佢先磨爛咗我條褲，先至再磨多啲皮嘅，所以個傷個程度咧都係傷，但係唔算太傷。但係咧洗傷口又係痛到阿媽都唔認得嘅。有嗰次洗傷口經驗咯，但係因為可能事隔太耐咧，咁就冇再醒起嗰個乾紗布嘅問題，咁所以不斷重複呢個錯。咁啊，總之經過今次之後咧，我喺護理傷口呢方面咧，嗰個經驗值係大增嘅。即係而家係識得分咩係人工皮，咩係乾性紗布，咩係油性紗布，咩係嗰個吸水唔係防水護墊，咩係防水膜，幾時要用啲乜嘢，幾時用啲乜，已經好熟。哇！所以咧就係啦，有咩唔明可以問咗我先啦吓。受傷可唔可以揾你啊？受傷可以啊。咁你可以考翻急救牌先喎。哇，咁又冇。然之後就可以幫我急救啊，可以幫你急救啊。你呢啲你自己攤陣冇嘢噶啦。你咁衰噶，妖姐。我都係嗰句啦，小心啲啦。即係睇路啦，因為嗰日都幾暗嘅嗰個位，同埋都即係可能都有時唔留神嘅，發緊夢嗰陣時就即刻又係嗰一下噶啦。小心啲啦，總之係啦，唔好學我啊，撲到個樣即係撲到核突噶。仲要唔好喺7月撲啊！我爭啲係7月撲啊！係咪7月嚟噶？已經7月咗啦。唔係嘅，上個禮拜4係咪7月嚟噶？上個禮拜4爭一日就係7月。係爭一日7月啊！係啊，我當係咯，我當係啊，所以咧小心啲。同埋我仲有一樣嘢咧，好緊要嘢唔記得分享。我除咗搞洗傷口咧，我亦都即刻咧有做整骨嘅。好靚仔嘅整骨師。好靚仔嘅整骨師。唔係啦，然後就正骨嘅時候就，因為點樣跌法咧，一定係有啲嘢會歪咗噶啦。咁就佢就見到我個鎖骨，左邊鎖骨係升高咗嘅。其實，咁我自己其實望落去都有少少，但係嗰日咧唔係好痛嘅。咁整完晒之後，就即係復位啦。然後咧有一個好特別嘅現象，從來未試過，就係佢幫我唔記得幫我整啲乜。總之我做下咧，突然間想反胃，定唔知好作嘔咁樣嘅。咁我開頭懷疑係咪因為我食完個 lunch 咧，即刻過去
跟住平瞓喺度引致我開頭諗呢樣嘢先嘅，但係但係越做就唔對路啦，好似想嘔嘅感覺越嚟越勁，即係好似暈車浪咁。跟住我就坐起身啦，咁啊同整骨師講就，我覺得有道氣咧，好似谷住咗喺我個胃度先嘅。咁啊佢幫我撳個胃個穴位啦，咁撳下咧好得意喎，我 feel 到佢會走咗去我背脊後邊喎。背脊後邊係講緊對住我個胃，唔係喺個肩胛骨附近嗰個位嘅，走咗去後邊。然之後咧，我企翻起身咧，就開始有啲嘢想湧出嚟，但係唔係嘔啦，當然係有啲好似胃氣咁嘅嘢想但係唔出。咁我就冇理啦，即係佢都叫我話飲啲可樂，睇下會唔會幫一幫到出嚟，或者飲翻啲比較熱少少嘅水。咁我就慢慢出翻去嘅時候咧，就突然間咧係咗個極度響嘅個咁樣啦，但係唔止一次，係好多次。咁感覺咧係同唔消化咧完全唔關事嘅。咁我就嗰陣時一嘢就諗緊，我好少諗呢方面，我就第一個直覺話俾我聽，係咪講咩嘢咧？咁樣係啦，咁我就我平時嘅胃氣都唔會諗係咪講咩嘢啦。但係你呢下大啊嘛！我係零零舍舍嗰一日做正骨嗰日，我係覺得自己係好似撞邪嗰種咯。我唔知點解，我平時唔諗噶，但係嗰日無啦啦就有呢一個諗法。咁同咗正骨師講咗我啲諗法，佢話都真係唔出奇，因為佢之前有啲 case 都係做完晒 treatment，然後佢跪咗喺個垃圾桶咧，乾嘔咧。淨係嘔空氣咯，佢話佢嘔咗3個鐘，好誇張。佢話真係唔出奇有呢啲嘢。咁同埋係咯，即係之前幾個禮拜前我都覺得好似有啲嘢砸咗我膊頭咁樣嘅。咁同埋嗰排都比較怕凍啲嘅。咁佢都有問我係咪有呢個情況，或者怕凍，我話係。咁即係不過呢啲嘢即係信咪有，唔信咪冇咯。我自己又唔話超驚。不過即係農曆7月個威力都感受到嘅。係啊，見鬼啦！之前感受唔到嘅。係啊，所以而家我都我有一排冇戴黑曜石嘅，我有戴開水晶嘅。咁我尋日開始都戴翻。即刻呢排都唔劈先。唔懶，係啊，唔懶，真係戴一戴先咯。即係點都，就算冇乜功效都好，點都自己心理上都舒服啲先咯。係，咁都係嘅。我心理作用可以幫好多噶。咁總之就得嗰句，小心啲，唔好好似我咁。跑步人都係小心啲好，任何做運動嘅人都要小心啲。一傷咗就係好大手尾要跟。咩跑步人小心啲，任何人都要小心啲。冇錯。意外盡在不言中啊！好有道理啊！你小心啲啊！我小心啲，點解小心啲啊？你都係跑步人嚟噶嘛？我啲跑步人，我跌關嘅。我而家就真係要小心啲啦。你跌親唔好搵我。跌親唔好喊啊嘛！知嘅。你冇搵我。冇搵你。咁啊。冇爽嘅，我真係。係。講咗咁多先啦，今日係啊，撳個鐘仔啦，follow下啦吓。係啦 ，comment like subscribe，撳個鐘仔，撳個叮叮鐘，叮。OK。追蹤下我哋個動態啦吓。好，下集我哋再睇下拍啲咩咯。好。好啦，拜拜。